未熟。入邊下邊有啲水，我冇啲水唔好食啊。冇水唔好食。唔得，千祈唔得。又係我金工啦！嗱，其實咧我知道廣東人係好快樂嘅，因為咧佢哋對好多嘢係冇執念嘅，例如咧對翻工啦、翻學啦、打扮啊，佢哋一啲都唔 care。但係咧，唯一佢哋有一個執念就係食啊！無論佢喺邊度咧，佢都揾到嘅。嗱，嚟到呢度啦。喂，你好，邊度人嚟嘅？廣東呢邊㗎。廣東呢邊最犀利㗎啦！你中意食咩啊？中意食雞啊？嗱，男人都係顧雞啊，唔係中意食雞，啱嘅。中意白蟹。個雞我睇到好似好靚喎。我哋就經常嚟咯。我先嚟揾啲海鮮頭嚟食啦。但係你要叫我攞翻2蚊雞紙，跟住真係咪計？點解有呢個諗法咧？我真係好奇。唔係，我哋廣東人都係咁，錢係應該使喺美食身上。停車場呢啲我哋自己搞得掂。啊，你睇下，攞出嚟1蚊雞㗎啦，我熟悉㗎啦。哇，不得了啦！你睇下呢個蟹真係犀利啦，啱啱喺度咧跳嘅，而家喺度瞓㗎啦。蒜香牛油青蟹啊，好惹味，送飯呢一絕。仲有鑊氣啊！中意食蟹嘅朋友咧推薦。哇，呢個雞咧真係不得了啦！你睇下。咦？呢個咪金剛？呢個唔係老闆。我想問下呢啲白切雞點解有呢個啫喱嘅？秘製個手藝，一定係啲雞入邊下邊有啲水。未熟。係呢隻雞，我冇啲水唔好食啊！冇水唔好食。已經係浸熟咗㗎啦，正。好鮮啊！有呢個啫喱嘅感覺咧，食嘢咧更加多層次。真係熟㗎喎，你唔好呃我啊！我自己養個雞，我唔中意食雞胸嘅，因為太柴啊。但佢唔會喎，汁咧鎖住喺個雞肉入邊，你唔會覺得柴嘅。真係啊，你唔好呃我。我睇到咧都覺得胃有啲滾滾地啦，感覺好似口辣咁樣啊！係廣東辣嚟㗎，個魚肉咧好滑，冇乜骨。小朋友都可以食到嘅。呢啲係太好食啦！專食海鮮嘅地方咧都可以食到呢度法式紅酒炆牛尾啊！你睇下呢個汁，不得了啊！我可以對到2碗飯。哎呀，呢個牛尾夾晒命，鹽水鴨啊！自己養鴨真係唔同啲嘅，完全係冇嗰啲鴨酥嘅，啲肉係好實。中意嚼嘅朋友咧，呢個啱你。我估唔到啊，黑松露同埋南瓜可以做 friend 嘅喎，好夾添，係好清甜嘅呢件事，好特別，真係好特別。嗱，你睇幾飽，幾好食啊！你都有睇呢啲劇嘅？自拍我知，嚟，得埋。餐買我嘅。我係一個良好市民嚟㗎，我食飯係要俾錢嘅，我俾啦。其實新鮮嘅牛肉咧，可以唔使食太熟嘅，粉紅色嫩牛可遇不可求。不得了啦，又係我金剛啊！哇，真係犀利啦！有粉絲就推介咧，廣東食海鮮用粥水滾出嚟嘅，咁得意嘅啊！喺香港咧，沙爹火鍋就食得多噶啦，但係咧，我真係冇試過用呢個粥煮海鮮啊！我哋試一試佢啱特別嘅嘢嘅。哇！而家幾點？咁多人噶啦！我想問呢個咩粥底係嘛？粥底火鍋，但係粥底打邊爐咪冇味道咯。粥底火鍋係越煲越靚啊！越煲越靚，講到好似好犀利咁樣。如果你呢啲海鮮落咗落去，會好腥啊！咁唔係好鮮甜咩？照白係啊，從細到呢度帶。哇！咁多嘢食嘅，喂，5蚊嘅喎，咁呢個咧？呢個人啦，又係5蚊，呢啲5蚊、10蚊、15蚊嘅廣州先至有噶嘛，係咪先？喂，咁大隻生蠔咧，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啦！肉前粥底配生蠔，食埋今晚，哇，好勁嘅，勁到你諗唔到啊！好啊，使唔使錢先？啊，免費嘅，免費，肯定啊！做咗2隻嘢喎，睇下，小青龍好生猛嘅喎，小青龍你都有啊？新鮮嘅喎呢啲，嗱，生猛，跳緊，唔使講咁多啦，我都要啊！你幫我整一夜上埋佢，好唔切牛肉，你睇下，咁我點都要食噶啦！我聽講咧，呢個粥地咧好犀利噶，用山泉水啊煲咗3個幾鐘噶，話咧有少少甜味噶，哇，好健康啊！如果咧係冬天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咧暖粒粒嘅，好舒服噶。好，落咗啲蟹先，仲有呢個螺絲黑生皮，螺絲黑。哇，好似打仗咁樣嘅，哇，真係好大啊！你睇下，其實完全唔使咩醬料嘅，真係唔使噶。個粥底呢有少少甜味嘅，加埋啲生蠔原本嘅鮮味咧，
正啊！哇，真係爆夠啊！你睇下，好似初戀咁甜嘅。佢嘅螺絲蝦咧非常之新鮮，好彈牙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！咁樣子好爽啊！今日嘅 VIP 嚟咗啦，小青龍錄咗落去先。我未嚟廣東之前咧，我以為廣東嘅聲咧就係魚嘅聲，係咪雞嘅聲？嚟到廣東食咗一啖之後咧，發覺咧酸甜苦鹹之外咧，真正嘅係鮮鍋打牛肉。我話香港同台灣都冇試過咁樣打邊爐嘅，我聽講咧佢年頭好多㗎。其實新鮮嘅牛肉咧可以唔使食太熟嘅，但係咧咁樣咧又太生㗎啦。咁多隻啊！冇急冇急，粉紅色嫩牛可遇不可求。有少少個蛋香味喺入邊啊，腍啊！喂，打邊爐啦！你睇下幾犀利，黐住嘅喎，代表咩知唔知啊？新鮮，一次過落晒落去。傳說中嘅粉紅色牛就係咁樣噶啦，個油花咧炒平均，真係上咗個奶香味，呢個先至係牛肉。哇！所有嘅精華冚唪唥喺入邊噶啦。其實咧好多地方咧食粥係暖胃啦，但係我估唔到咧喺廣東地區咧粥可以用嚟打邊爐喎，炒牛肉啊、海鮮啊乜都得。總之一句說話，鮮，成湯都係精啊！嗱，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嗱，哇！不得了啦，又係我咁講啦。今日咧嚟到廣州，你又揾呢個掌門人啊？聽講咧佢嘅舵好響噶，仲響過我啊！咁犀利嘅咩？睇下先，幾紅嚟噶，一字一流，到去試下啦，試下。OK，好，拜拜。喂，你好，師叔，你好，大明星嚟，豬豬咁貴啊！你知唔知你？我聽講咧，係咪明路呢條街咧，你係最出名嘅，個個都識你嘅。仲有咧，我啲 friend 咧成日都推薦我，你要揾呢個魚翅嘅掌門人咧，一定要揾廁所，係咪堅啊？呢樣嘢我唔敢講，你食過先講啊！呢個菜牌你睇下中意食乜嘢？邊有喺掌上面做全身是蟹？等，你一張相都冇嘅。我哋喺香港啊，點菜啊，都係要我雞同鴨講，我同你傾噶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一定要有翻啲人民嘅交流。你睇呢啲咧出字幕我都冇用噶。我都聽唔明嘅。不如咁啊，你搞啲懶手嘢嚟。我拍板啦。天公。喂，哇！廁所咩嚟㗎呢個？整個石鍋翅嚟。呢個就係我推車仔賴以成名嘅，38蚊。喂！喺出邊仿我嘅大把，但係我咁好食嘅，只此一家，別無分號。係啊，咁有信心嘅。試下啦，乜嘢貝？係呢個試啊，牛筋。牛筋都有喎，喂！仲有原貝。好鮮啊！如果咧係香港咧，你要食到咁多料咧，我諗咧起碼1字開頭嘅，走唔甩，絕對走唔甩嘅。呢排我知道你虛啊！等，你唔好咁講，我虛咗好耐啦，係呢排先虛啫。邊有起水魚邊？每一盅湯裏邊有10條水魚邊。有邊嘅咩？仲有雞翅啊，仲有黃精，仲有就係雞泡魚嘅魚白。其實魚白係咩嚟嘅咧？都係精。成湯都係精啊！所有精華喺度。試下先。喂，真係甜喎，真係。你都講笑㗎？哇，好飲喎！嗱，嚟了啦！住張台面。嗱，香油浸海腸。我試下先。去得嚟有甜。喂。我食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好大陣薑味啊！唔辣嘅，感覺好似你食緊嗰個橡皮糖啊！但係咧，你食到最尾嘅時候咧，海味走出嚟啦噃！呢個叫做掌上明珠，和尚搭住隻大豬，先試隻菇。哇，好肥啊！夠厚啊嘛！你要夠腍之外咧，你又唔可以太腍喎，有呢個口感喺度喎。哇，呢個鮑魚。真係有啲溏心鮑嘅感覺喎。係啊，你食嘅大閘蟹。哇，佢有少少香茅味嘅，啲香茅味你又唔會搶晒啲太高嗰個甜味同鮮味。水醬船膏粥，係咪清甜無比啊？我聞到咧少少嘅呢個菊花嘅鮮味喺度。原來咧加埋個菊花入去咧，完全唔同晒喎。OK。食飯揾你啦，廁所。唔好食飯揾，溝女揾我。哎呀，傻喺度喎！
問題你當睇咁講。唔怪得你會發達，真係就係有咁嘅好老婆啊！嗱，下一期咧想睇我去邊度挑戰邊度嘅獎門人咧，係評論區留言俾我知。